嘅同鄉斑馬，咩斑馬？乜特務啊？我都係特務嚟嘅，我唔驚你。你嘅表演時間到啦，我哋落地先講。你收聲啊！喂，放開我啊！小心睇路啊！你哋。喂啊，幫手啊！幫手啊！你咩事啊？黃振英。邊度嚟啊？大膽刁民，公堂之上，記得唔下跪。哇！幾逼真嘅喎，又有地府，真係仲要有個包公添。啊，係咪拍緊4D肉蒲團啊？大家唔好阻住我啲最有表演欲㗎啦！各位地府嘅地下黨員，大家可以叫我 CY， 有另一個身份嘅就係共產幫港澳堂第2把交椅，唔係啱啱選到係第把交椅，大家可以叫我香港市委書記梁振英，多謝支持，我打佢跪。想幫你好耐啊！喂，真係好真嘅喎！大膽梁振英，你可知罪？唉，咪住，鎮定啲先。嗱，我自幼咧就受黨嘅訓練，意志特別堅，冇咁易俾你哋昆到嘅，一定係發緊夢嘅啫。等我抄翻個陀螺出嚟，跳翻出呢個呢型先。梁振英，你唔使咁多黑情啊！有你。同我夾佢手指，夾手指啊！唔使夾其他部位啊！好，多謝你啊！其他部位好緊要啊，手指好啊！夾佢啊！好，正一係曹操碌嘢，大吉。得啦，公堂之上注意措辭喎。大奸搞，人人得而誅之。本官今日特請閻羅王借呢個主場俾我，揾牛頭馬面出嚟夾你嚟地府，等本官夜審梁振英。北人，甚至呢個咧就唔係話你主場你邊個主場嘅問題。你問親我梁振英咧，答你唔清楚、唔明白，記得。仲有我要提一提你。香港乃法治之區，你要審我咧，首先要經過律政司，再要公平、公正、公開咁樣審判嘅。好你一間，你小圈子選舉嗰時，又唔叫你講公平、公正、公開，審你都係會講大話㗎啦。子超，執佢食個誠實豆沙包。係嘅，大人。噔。食啊！食啊！喂，我要食乜嘢啊？我梁振英雖然半途出家，水平唔夠，不過我都好似民建聯咁嘅，真誠為香港。哼，梁振英，你拍咗呢個誠實豆沙包之後，喺1炷香嘅時間之內，只要刮你一巴，你就會講真心話。咁如果你唔刮我咧，唔刮係唔會講真心話嘅。唔刮啊啦，收刮啦！你個街你仔，你真係怪我！你信我揾阿爺做你黑材料，屈你強姦大肚婆、非禮細路女，仲要叫雞唔俾錢啊！咁你仲話選立法會講到區，講得死啊！梁振英，你為咗打擊對手，收集人黑材料，不擇手段，刮人地牢，害人老母，你該當何罪？包大人，我真冇咁樣做過嘢啊！我呢啲正式係講就兇狠嘅啫，做嘅我真係唔識做，我冇咁神通廣大。子超，刮佢老母！係，但係佢老母唔喺度喎。唉，子超，佢老母
係刮佢本人啦。係㗎大人。又你。阿包大人，我真係目睹啲咁嘅嘢啊！嗰啲咩唐珠嗰啲黑材料，喂鬼叫佢死蠢咩？佢又要見個地下行宮走嚟玩僭建，點知揾我間測量師行入職，啲料咪飛晒上嚟咯！關我咩事啊？你隻狼振英狡猾到不得了，等你死得心聲，全作高人，唐母有事上堂。豬老母都嚟買，唐母有事，你有何冤情呢？哎呀，大人啊，呢隻咁嘅狼振英呢嚇，佢掘我屋企個地牢啊，就猶如掘我嘅祖宗山墳。我哋唐家18代寒人，額頭竟然有滴汗。大人，我真係禮親搞佢個仔啊！叫佢老母翻去同佢仔講下啦，成個二世祖咁，每一日淨係識得飲紅酒溝下女，哎呀，翻去對住啲梳化做嘢啊！哎呀，二世祖又點樣啊？嚇，咁佢人呢有錢有乜辦法先得㗎嚇？佢出世就已經有錢，咁啊唔使做啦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啲日子咧，咁就唯有啊，得閒去溝下女啊，做下啲課外活動咁樣，咁樣先過到啲日神㗎嘛。俾咗你啊，你晨早咧就已經敗晒你老豆嗰副身家啦。阿豬仔淨係敗得個少少咁啫嘛，已經好鬼死叻仔嘅啦。狼振英，本官再問你一次，你有冇收集人黑材料，害人家聲？有冇害人家聲？你話晒都講啫，你冇咁啊，大佬！惡㗎，我都話冇咯，大人。唉，呢啲嘢我使乜親手做嘅啫？有啲咩要做，我揾阿專啤或西環搞掂啦。我企喺呢度指點指手畫腳，指揮佢哋得㗎啦。哎，大人你聽佢講乜嘢啦？睇人明察，一定要懲治呢一隻咁嘅大奸狗啊！喂，大人明察啦！嗱，唐珠老母乃係我對頭人阿唐珠嘅老母。你揾佢嚟懟我，咁仲有啲咩公道可言啊？哼，問佢老母你唔高興，咁我問你老母啦。我老母全狼振英冇理事上堂。老母理事，你決夠未咧？好熱烈嘅氣氛。狼母理事，過。Sorry 啊，原來咁樣揈法真係一發不可收拾，情不自禁嗨起上嚟㗎。我都有同感啊，耶！阿老母，你又死嚟呢度做乜嘢啊？你個衰仔，你老母我瓜咗老襯，唔死喺地府，死去邊度啊？你講啊，你幾耐冇嚟過拜過你老母啊？狼母理事，狼母理事都係太翹口得滯。你老母啦，你老母，你有何冤情？大人啊，呢個衰仔自細講大話唔眨眼，我都瓜咗老襯㗎啦。佢仲借我哋過橋，話我紮腳，根本就係冇黑我。嗱，大人，你睇下我呢對靚腳，又白又滑，仲搽晒腳甲油，呢個年紀算保養得唔錯啦啩。得啦，你老母，你收翻對腳先，翻返去嗰度。大人你咁堅嘅，呢個年代都戴眼鏡。大人啊，呢個衰仔，佢話我黐膠花，你老豆做雜差㗎，有收片㗎，你講啊，你幾時有捱過窮啊？狼振英，狼振英，連你老母都話你擘大眼講大話，
你仲有咩説話好講？我真係冇啊，包大人，OK。我老母喺度亂噏嘢，喂大佬啊，你諗下啦，你生前你扭親腳咪有包紮咯，你幫我做勞作嗰時，咪係咁喺度黐膠花咩？呢個衰仔啊，2歲就開始講粗口鬧老母，佢話我黐膠線，你鬧老母都算啦，你而家搞到全香港700幾萬人問候你老母我啊，你搞到我好忙啊！冇，你收下口啦，好唔好？你個衰仔，我淨係知道你栽星託世，我寧願大義滅親，都唔俾你為禍人間，免你有更多嘅罪孽。睇嚟審嚟審去都係變鬧劇㗎啦！牛頭馬面，九頭集時候。喂，冤枉啊大人，一未審你就責我。冤枉啊喂，你哋2條友啊，搬嚟啊，冇節目做啊！開閘！喂，冤枉啊大人，冤枉啊大人！你老母你又想點啊？大人，求你俾個機會佢啊！大人要命啊！你唔係想你個仔死嘅咩？大人，切肉不離皮，佢始終係我親生仔。雖然佢而家壞到咁，既卑鄙無恥，又下流自奸，最壞嘅就係衰鹹濕。呢啲全部都係我教得唔好。大人，你俾我用我自己條命嚟換啦！用你條命嚟換？你誇挑咗㗎啦！呢個係政府嚟㗎。咁不如你打我落18層地獄，等我魂飛魄散，永不超生罷咯！阿爸，係我不孝，我大人，知錯你俾啊！次機會佢啦！好，郎振英，本官就睇下你係咪真有懺悔之心。子超，我刮佢老母！係嘅，大人。子超，你做乜嘢啊？大人，你叫我刮佢老母嘛？佢老母今次喺度。係啊，咁而家點算好啊？既然係咁，咁我哋用替補機制啦，就喺被責名單嘅第2位補上，跟住兩陣翻郎振英。大人，我反對替補機制，我要拉布。哼，即係之前唔係好贊成替補機制嘅咩？反對無效，牛頭馬面。有做嘢啊！高下留人。捐咩？佢對你氣如廢曬，你仲出嚟護主？大人，所謂曹操都有知心友，曹操碌嘢都有知心友，我呢，就係呢碌嘢嘅知心友。嗱，郎兄，我超越平行時空，換埋套衫，落埋地府，都一定會嚟救你，只要你仲有碌嘢嚇。哼，死開！哈！郎兄，捐咩 my friend， 郎兄，my friend。大膽捐病，幾咁搗亂公堂？子超，我教翻呢隻畜生！喂嗱，你你打我。過嚟，等我回屋佢咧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總之，加油啊！唔夠你打，攞翻件武器過嚟要走。你唔好走你！我唔會走啦。我話我黑你。好，嚟。唉，喂，我以前係有2道散手㗎，唔緊要，我揾捐兵嘅黑色出嚟，入嚟。黑色。俾得。你沙膽咁大嘅膽，最啱就係攞佢膽汁。郎兄，救我啊！咦，郎振英去咗邊咧？郎兄，郎捐兄。咩？你為佢出生入死，居然喺你搏命嘅時候，佢就撩咗佢。咁冇義氣嘅人，
仲點值得你去維護？大人，所謂一人做事一人當，禍不及妻兒。求你俾我個女做翻瑞士銀行啦！你放心，瑞士銀行唔請佢，叫佢嚟銘豐銀行做啦。一分錢人在旅途灑淚。包大人，而家郎俊英走得咗，我哋應該點算？雖然冇數，我都要慎重考慮下先。本官決定喺陰間放翻隻惡鬼出嚟還陽，去緝捕佢。我知道啦，大人，你一定係放上海仔。絕對唔係上海仔，係上海阿伯。